你睇成龍，你有冇照顧翻你？嗱，我哋洪家班個都獨當一面，成家班邊個獨當一面？火星最慘嗰個，最辛苦嗰個。即係如果你話啊，中法咁樣講，我覺得係佢講得唔啱，但佢都係捉住佢嘅內心嘅。喂，成龍，你攞你個1/1000啊！唔好話呢攞乜嘢啊，都養佢哋一世啦。因為佢覺得係睇唔過眼，其實唔係中法嘅。我有好多我哋你啲舊兄弟咧，出邊好紅嗰啲咧，喺你後邊都講啲閒話嘅。不過咧，算數啦，你自己都知道啦。有條友同我講，問完好多嘢，跟住你而家幾多錢月薪啊？咁樣，我話好直接，月薪咧就一皮嘢一個月，即係1萬蚊。1萬蚊即係居馬費啦，即係你平時唔開工就靠嗰1萬蚊咯。跟住嗰個記者話：乜咁少啊？哇！你老細好孤寒啊！佢咁樣講啊。第二日英文報又上，總之報紙一上嚟，知道咗我都未瞓醒啊！一個電話響，你而家翻公司，一翻公司攞2沓報紙，啪喺我面前，你講啲乜嘢啊？我講咩啊？我冇講嘢喎。你話我孤寒喎？我話我唔係我講噶，係記者講噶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我哋嗰班咧會覺得你好對佢唔住咯。我同佢做咗16年啦，臨走仲要爭佢9萬蚊㗎。